蚵仔燒、炸生蠔50蚊，有小籠包啦、糯米飯啦、燒賣啦、魚蛋啦、阿姨買夠100蚊啦，有3樣嘢。牛丸、臭豆腐，快啲黑色臭豆腐。陳皮魚蛋、蚵仔粉嚟呢度。啲咩食呢度？呢有個餅嘅，好食。好似呢隻好食啲喎，呢隻。雞翼50蚊3隻。雞泡魚乾40蚊份。日式炸蠔，呢個香蕉薄餅、爪皮，呢個就香蕉爪皮。咩咩事啊？出唔到翻嚟嘅。啲公仔好得意。鮑魚、懷舊薑葱餅、煎釀3個30蚊份。我呢兩檔收埋鋪添。睇食嘢食。好似冇咩睇啫。呢個糖水鋪啦，錦記糖水。呢度懷舊咖喱魚啦，好似唔係好食，同埋好爛口。地道咖啡、地道啤酒飲品。為了提前讓自己接受自己。黑松露。20蚊兩隻鮑魚嘛，蠔啊20蚊兩隻。鮑魚燒黃雞，有鮑魚係嘛？棉花糖、麵爪。呢度烤肉，23蚊串。你要幾多雞中翼喎呢個，整酥餅，啲油唔會㗎，逼翻啲油出嚟嘅呢個。
3個。抄牌。爆谷。哦，即係冇乜人要食。幾台呢一買香燭。